而最尾點咧？最尾我會講埋下個禮拜嘅走勢，覺得升定跌，同埋會有幾隻利是股派。OK 嘛？呢個歡唔歡迎呢個？呢個再大聲啲，係嘛？係啦。咁所以咧，今日係資訊量都幾多，咁啊就冇投資建議啊，即係全部都係我點做，我點睇，我講。啊，最後投資決定邊個做啊？自己係嘛？OK，very good。咁我哋咧，即係大家熟嘅一致通過咧。咁我開工，直接嚟啦。季度趨勢同埋宏觀視野，咁啊先開始講啦。咁嗱，我哋不如咁樣諗啊。頭先咧，其實我曾經就問過大家，即係宏觀嘅視野係啦，其實有啲咩地方可能要注意咁樣。而每一次咧，嗰個宏觀視野咧，我人生咧，即係我睇好多書或者望好多嘢咧，有一個人啊，中國㗎，古人嚟㗎，叫孫思邈。我次次喺到季度研討會咧，都會提一提佢嘅。點解咧？因為可能同佢背景啊，唔知係咪有啲似有啲親切感啦。佢係中國咧史上咧一個著名嘅醫學家同植物學家啊，佢都係醫生底咁樣嘅，被稱為藥王。但係當年佢對世人其中一個貢獻最大咩咧？就係佢對係啦宏觀，即係哇做人點樣做得好啊，啲計劃啊嘅視野點樣可以即係宏觀啲、廣闊啲咁樣咧？佢有個説話留咗俾我哋嘅，叫咩咧？叫治事，即係做嘢啊，最緊要合乎至德。聽唔聽得明啊？當你發覺聽唔明，你就知好宏觀嘅呢單嘢係啦。咪直接教你點做咪做咗啊！要合乎至德。喂，大佬至德喎，咩至德啊？咁佢嘗試解釋嘅一層一層啦。佢就係話咧，你想宏觀地符合到最正至德咁樣，即係最德咁啦。即係其實就今日嘅解釋都係話，就係要膽欲大而心欲小，志欲圓而行欲方。即係話膽大心細，志圓行方。膽大心細，唔好話炒股啦，炒股緊唔緊要啊？緊要，追女仔都要啦，係咪？但係咩叫做志欲圓就行欲方咧？圓方，大家即刻諗到乜嘢啊？唔會又係九龍站啊嘛？係啦，中國人如果以一個宏觀嘅智慧，圓方通常圓代表天，方代表地，天圓地方就係中國人咧一個叫做好宏觀啊，即係成個世界萬物嘅道理。天道叫圓，地道叫方，唔係我作㗎，呢個知唔知邊個啊？孔子嚟㗎。中國第一個最出名嘅阿 Sir 應該係佢㗎啦，影響最多人應該都係啦。不過佢應該唔識炒棋子，係啦。咁啊，天為圓，地為方，代表乜嘢咧？你知以前係農耕社會㗎嘛？天氣影響大唔大對人嘅生活啊、性命財產係啦。但係天控唔控制到啊？控制唔到。其實諗真啲啊，我問你牛市定熊市啊？似唔似聞緊呢啲咁嘅一堆空氣嚟嘅喎？一個感覺嚟嘅啫。但係成個大趨勢，你發覺係無形中就係影響咗最終嘅結果。但係你可唔可以改變牛熊市啊？你可唔可以改變翻風落雨啊？哎呀，旱災啊，唔落雨啊！哎呀，水災，其實落唔落雨你都死嘅，你發覺係啦。咁所以點算咧？就問題用嚟乜嘢？我啱啱話解決嘅。所以咧，以前嘅智慧咩咧？天你要觀察，但係你改唔到，你只能你就佢，唔係佢就你。各位，牛市時期嘅震盪，你改唔到嘅，只能夠你就佢，唔係佢就你啊！27,000買，等3萬點嚟，唔係佢你就緊佢，你想佢就你啊嘛？係咪？哎，你就下我啦，即刻升啦咁樣，係咪 ？OK， 咁所以地方係咩咧？地為方就係話，原來個天發生咩事都好，你落地有方法啊！地方，其實地方就係方法。你有方法嘅話，佢落大雨，其實講真，落雨係好事定壞事啊？對農耕社會？好事，但係太多。喂，咁你識唔識疏導啊？識唔識起個堤壩啊？可唔可以擔遮啊？係咪有方法解決啊？甚至乎儲埋啲水到旱災嚟嘅時候，我有水用。其實你發覺而家冇旱災，我哋即係除咗我哋本身地區幸福之外，好多方法係解決緊個問題。所以咧，其實冇錯，天係大到無形外境嚟嘅，改變唔到，但係好重要。但係咧，你發覺落地全部嘢就係我哋人類實際感受到有實體可以控制嘅，係啦。所以咧，以前有句説話叫咩咧？上形而上就係道，形而下就係氣。即係天道就係哇，好難講嘅，大道無形啊，咩道可道非常道。但係落得地嘅就係工具器皿，係啦。交易都係啫嘛。個市哇趨勢可能一句講好難，但係落嚟如果有策略有方法咧，咁所以如果擺落去投資啊嚇，我會咁描述嘅。我哋今日分享好多嘢，有一部分其實係睇法嚟嘅啫。我問你牛定熊係睇法。3萬點到唔到係睇法係咪啊？睇法係咩啊？係天嘅喺上面嘅，最後可能會發生，但係佢咪變幻莫測咁樣樣啊？有個睇法未必一定贏到錢喎，有個玩法係咪先贏到錢啊？然之後啦，我哋就會諗咩咧？其實如果我哋將個睇法慢慢同個市場經濟一啲週期、一啲證據掛鈎，我哋都判到個趨勢嘅喎。喂，但係趨勢係外境啫。
其實最終判完你都改唔到佢㗎。但係落到地影響我哋嘅話咧，係咪我哋就會開始諗喺一個趨勢之下，乜嘢策略係最好咧？所以直接啲講就係咩咧？呢度我改咗少少嘅。如果我哋睇法叫做一個如何判市啊，玩法嘅意思就係如何入市。係啦，我聽到人講電話咁啲嘢咧，我係咪我哋係啦？使唔使三人電話加埋我落去？嘅格局俾大家重新感受一下。季度研討會，我想帶出咩之後咧？其實講到中港股市咧，啱啱就係話最近個市啊升定跌咧。如果你放大以一季之內，譬如3個月內嘅視野，最高係咪28000啊？最低講緊係見到幾多啊？25000有冇穿過？穿咗喎。其實穿25000係咪意料之內咧？係啊嘛？係嘅話，咁點解有人驚嘅咧？嗱，你嚟多次喎，嚟多次喎。穿25000係咪意料之內？係。咁點解穿25000有人會驚？定係你唔驚？啊，有啲人話我唔驚嘅咁樣樣係啦，OK 係啦，係因為穿嗰下係咪識驚咯咁樣樣 ，OK 係啦。嗱呢啲問題咧，聽住我唔俾答案住，我想你好認真諗。而喺呢個季度研討會嘅呢種事嘅時候諗一諗，係啦。之前我哋有冇提過，甚至乎有冇叫做預判過一啲除咗係睇法之外，策略去到應對咧？如果上次你 miss 咗，今次你唔 miss， 你就進步㗎啦。今日係咪啊？好，我哋再嚟。咁當然啦，喂。跌3000點嘅幅度就咁睇，係咪都唔可以用野小嚟形容啊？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用牛市嘅格局，我又問你，咁其實升咗幾多呢？一直以嚟，你睇邊度開始啦？咁樣樣係啦，呢度咧如果由我哋季度研討會開始，第一次係啦，即係14000、16000開始，到而家都過10000點係嘛？其實13000點都到㗎啦喎，如果要低至高。升13000點，回3000點，算多定少啊？你而家定係識答少啊？嗱，但有人驚喎，係咪啊？係啦。而當你知道升13000點，回3000點係少嘅時候，但係回1000點你可能買緊嘅喎。有人笑啦，有啲係咯，係啦。即係你27000買咪回1000點買咯，佢都冇去過29000。係啦，有人開始笑啦。OK，咁又諗下啦，如果升13000點，你覺得可以回幾多點係合理啊？開始好多人驚，一問呢個問題就篤中啲好多人驚嘅地方啦，其實冇幾多人驚嘅，全部都有方法解決嘅。因為1半喎，哇！有冇計過1半幾多啊？因為1半係太多啦，對咩嚟講太多啊？對你個倉嚟講太多啊嘛。對個市嚟到講咧，喂嗱，今日係咪認真啊？嗱，投資者聽住啊，正常一個人問你一啲邏輯嘅推論、市場論點觀察咧，當大家冇倉嘅時候，通常個智慧都仲係維持好高嘅。當一有咗倉位影響嘅，你通常唔係睇法而係執行。你有冇試過因為唔覺意高位買一手，所以忍唔住一跌都要買第2手啊？係啦，好重係咪啊？好多呢啲經驗對你有用嘅 ，keep 住聽住啊！咁但係我哋都係跟翻主論調先。喂，咁你嗱，我今日即係訪問你啫，跟住我會講我啊。但我想感受下大家諗乜嘢，睇下會唔會有啲重大嘅落差，我要刻意花篇幅去到即係叫做討論咁樣啊嘛。你覺得升13000點？我當牛市會延續，喺你印象咩意思咧？其實歷史都重複過好多次㗎啦。你肯睇下圖，由00年睇到而家有20幾年，係咪佢都有牛熊過啊？係啦，當年咩金融海嘯或者97金融風暴6000點都見過啦，係咪？係啦，00幾年已經升到3萬啦，跟住海嘯咪落翻1萬咯。然後中間係咪經歷過好幾轉㗎？即係由可能係歐債危機到上證熔斷，到特朗普上台之前一個內地話入世貿，終於開始經濟追上嚟，到第一次關稅戰。其實牛牛熊熊，我哋經過好多次㗎咯喎，係啦。而有冇見過一個牛市由頭升到尾，中間冇回過？有冇見過啊？係一個3年5年週期係冇見過㗎嘛？咁即係咩意思咧？我話定你知啊！嗱，今日我講呢個牛市，我話去到第2期點解咧？去到第2期開始咧，個市係可以睇得好宏觀嘅。如果你問阿 Sir 係咪牛定熊市咧，我就今日會咁問你嘅。你想知道3年定10年嘅睇法咧？因為一個牛市即係牛熊市係道氏嘅理論嚟嘅，係一個前人發個比起一個熊市，知唔知通常邊個時間長啲啊？即係跌啫嘛。各位跌得快定升得快？通常
跌得快，所以熊市係短，牛市係長嘅。熊市有時1年2年就完嘅啦，牛市有時3年2年2、3年先至完咁樣嘅。咁即係話咩意思咧？即係話如果呢個牛市係3年完嘅話，大極都有限係咪啊？不過一個大嘅牛市係咪可以3年牛、1年熊、再3年牛？係咪你發覺係一個小循環駁咗個中循環，然後見到個大循環啊？你有冇見過10年牛市啊？你有嘅，你出咗世㗎啦。有冇未出世先？及下先，大部分都有。即係你有15歲應該出咗世㗎啦。係啦，因為冇16歲、14歲人啦嘛。係啦，咩叫10年嘅牛市咧？其實就係由金融海嘯之後到2018年嗰10年啊。係啦，即係你08年出世已經係見證過10年牛市㗎啦。咪10年牛市中間咪就係經過歐債上證熔斷嘅2次熊市咯。咪3年跌1年，3年升1年跌，3年升1年跌，再加3年係咪加埋差唔多啊？約我啦，加啲約數咁啦，係啦。所以話俾你知咧，呢一咁升完3年，其實應該要點啊？應該要跌翻1年，然後再升3年。咁你啲3萬1、3萬3、4萬5、4萬咁樣到先合理㗎，明唔明啊？即係當然啦，喺萬幾嘅時候，我一講4萬方便啲啫，係咪？嗰陣時唔使講10年後啊。但係當呢個牛市行咗3年，係咪我哋開始諗就係其實如果我哋睇緊一個大牛，中間由3個中牛組成，而我哋可能已經行完第一個中，唔係小牛啦，係咪有呢啲時間點要留意啊？明講乜嘢啊？咁不過大家唔使驚，應該呢一季唔係贏跌市嘅錢住嘅，主要唔係中段要，即係話個終點如果嚟緊仲喺3萬1，咁即係呢個牛都未完係咪？暫時係咁睇嘅。但我今日我中意講定未來噶嘛，我今日就係講定未來，就係我真係唔知道下一個或再下一個嘅季度研討會，第一唔知搞唔搞，一唔知阿卡嚟唔嚟。今次嚟搞咁樣係啦，阿卡姐喺度笑。好，第二就係咩咧？第二就係到時其實如果已經掂咗3萬1咧，我唔排除同你講話 sorry，牛市係延續，不過中間有個熊市，到時你會覺得我精神分裂啦。但係其實冇啦。跟住就話我可能我要未來有一個7000點嘅下跌，我要由頭沽到尾咁樣。不過股票都唔走晒，因為仲有10年升咁樣。可能你哋聽到會覺得再混亂啲嘅，因為你未經歷過10年牛市嘅起點啊嘛。係啦。咁不過我個人咧，我係好實際嘅。好啦，嗰啲嘢收翻嚟啦。你最想都係知聽日至到下個禮拜升定跌，同埋嚟緊即係1年內啊、半年內嘅嘢，即係咪？我冇諗錯係咪？咁所以咧，即係我想俾大家有個大嘅印象，但係又唔好撈亂。我唔係話點嘅下跌而家嚟，但係我想講就係、是、其實本身牛市升到咁上下會回一回嘅。而其實今年大概回到邊，我真係講咗㗎啦，係啦。而甚至乎咩咧？係好早已經 warn 咗你，你唔好高追㗎啦。唔係今季，唔係上季，係講緊1年前啊。係啦，嗱有啲嘢咧，因為完全內容一樣咧，我今日重複一次，不如我播片俾你睇，就代表咩咧？就係嗰啲論點係仲存在，你係聽過，我睇下你聽第2次會唔會記得深啲？包括到咩咧？如果你覺得一定到3萬1，你就2萬7買啊！當日喺1年前，即係啱啱上年嘅第一季。上年嘅3月份25年係咪1週年紀念啊？當其時知唔知點啊？都升咗一陣上嚟㗎。嗰陣時係2萬4啫。你而家諗翻轉頭2萬4買正唔正？你而家都仲正㗎。知唔知嗰陣時2萬4，我話2萬4買好唔好？我話唔好啊，因為嗰陣時係2025年嘅年頭，我哋睇18000到2萬點，2萬4向上得4000，向下咧？如果你睇到18000向下係咪有6000啊？有乜着數？2萬4你識咁諗？跟住佢成嚿框架搬咗上嚟，係咪2萬7你都要識咁諗啊？而每一次，咁我問你，如果呢度唔抵買，你就會想反問阿 Sir，咁邊度抵買係咪？嗰次我有講，上次我都有講，但係你不如聽下咩咧？就係1年前嗰陣時個講法其實係點樣啊？因為2萬4你而家有個誤會就係而家買都正嘅，因為琴日喺2萬5啊嘛。但你不如聽下嗰。咁所以咧，即係有啲準備功夫，我哋都要做嘅，包括到好啦。我哋啱啱線所重溫，其實18000到2萬8係幾耐嘅事嘢啊？1年喎，咁18000發生咗未啊？發生咗啦喎，當佢有2萬8先。咁而家買有冇值貨率咧？你話有啊，因為向上點都似有得升啊嘛。你可能啱嘅，但係可能短期有段好痛苦嘅時間又要過咯。你而家過緊嗱，即係咩意思咧？如果我哋今日唔係有個結論就係咁嚟緊下一個低位喺邊嘅話？如果你淨係望住18000上面2萬8，你2萬4買上面有幾多點啊？4000，下邊咧？下邊有6000點啊！如果你望到18000，咁所以即係如果你買得個時機唔啱，係咪你本來有機會年尾贏4000點，但係你可能中間捱住5000點，其實唔抵玩嘅喎。咁所以咧，其實今年咧，嗱我開始講埋後市啦。其實恆指當佢高位有2萬8，但係今年都行咗一部分，而低位見咗啦喎。
下一次落去嘅低位應該係邊咧？嗱，你試下寫低。其實咧，我係做咗2 part 嘅計算。好視乎咩咧？其實內地同美股嚟緊短期啊，到底係咪同步上定同步落嘅話咧？我覺得會對呢一個影響係好大嘅。而奈何就係美股去到今天，佢因為未完成晒成個季度轉倉，有啲係想偷步睇嘅話咧，我都仲係未睇透。我覺得美股係好危險嘅，直接啲講，美股嘅跌幅有機會伸延到1倍嘅，咁夠危險未啊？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按呢個成個諗法就係嗱，內地注定係要強㗎啦。香港都應該仲有新高，但係如果假設成個外圍係較淡嗰邊咧，其實香港最低可以回到邊個位咧？我覺得係可以破翻2萬點嘅，但係唔會多。咁你可以寫低咧，嚟緊呢度今季到年尾，我覺得最低嘅可能性應該都係呢個位嘅啫。當係195到205呢個範圍啦。即係如果佢真係肯落翻嚟嘅話，嗰個位我就又攞翻條底褲出嚟，又同佢練一次㗎啦。咁知唔知如果佢跌會點啊？即刻着翻走咯，嗰啲叫止蝕。但我覺得先唔好話落到嚟有冇機會同佢練一鑊啊！佢落唔落我都未知啊。咁但係 otherwise，你問我咧，嚟緊以季度級別嘅視野，佢肯落到嚟，我覺得我就當205到195呢個範係最低㗎啦。即係當齊頭就2萬點鬆啲咁上下啦。你問我196都應該唔穿。咁而到期時聽住呢句，呢句又係今日好緊要嘅。佢落到2萬2，你唔覺有問題嘅。到佢跌到落2萬嘅時候咧，個新聞嘅氣氛一定係點啊？一定係好差嘅。如果佢先上2萬5再落2萬咧，嗰度係唔見5000點嘅喎。咁你又會猶豫嘅咯，到時。咁我又提大家唔好驚，好唔好啊？我同意嘛？有冇掌聲啊？呢個我盡力，我到時我睇我點樣諗翻一啲話術係令你又大注買嘅，我盡力，好唔好？我先講，我當日已經諗咗個話術㗎啦。我以為用底褲做比喻，你會記得好清楚嘅。結果你淨係記得條底褲。你係唔記得咗195到205呢個判斷？嗰陣時係3月份，咁有冇跌過落去啊？各位有冇印象啊？有人話冇啊，好嘢，係有人會話冇㗎。其實呢個係幾耐啊？呢個係1年咋？你有冇諗過你投資要投資幾耐啊？嗱，1年前嘅嘢嚟，如果發覺你真係經過親身經歷過都會唔記得嘅話咧，你唔使怪自己，其實正常嘅。你要諗辦法克服呢個問題，同意嗎？咁點算咧？你可能你要久不久望住我咯。喂，其實見過，可能你兜面咁樣，日日喺度轟炸你咁樣咯。我不如問埋你啦，乜嘢新聞搞到佢跌啊？咪第一次關稅咯，係咪啊？係咪4月份啊？1年前3月份講完話跌到去咩195、205，咁係咪關稅啊？最低係咪咁啊？砰咁樣，驚唔驚啊？嗰陣時呢個驚同而家個驚咪差唔多咯？你諗係咪？嗰陣時驚唔驚？你話我話明係驚㗎啦，你驚唔驚啊？咁呢個位買正唔正啊？等陣先，有冇 plan 過買？有冇 plan 過買？攞條咩出嚟買？但係你記得條底褲，你唔記得邊個位買？或者到嗰個位嘅時候，你又驚啦，條褲甩咗冇得再擺落去甩咗。我唔知咩比喻啊嚇！即係我畫條線，我哋話啱啱先，你即刻聽啊嘛！1年前嗰陣時嗰一季提你有機會落邊個位話？195、205兩條線畫出嚟啦，記得都 OK 係嘛？如果嗰個位買，知唔知之後咩樣啊？有掌聲係嘛？呢度 OK 啊？係啦，你都忍唔住，我覺得係啦。之後咁係咪？係啦，咁你而家睇翻轉頭，梗係邊個位買都啱啦。但係中間點解會驚？點解會辛苦？或者點解可能呢個位買咗落去好驚，上嚟原位走咗，我頂你個肺冇我份。sorry 嗰句係太粗魯啦，不過冇小朋友所以都 OK 嘅。係啦，其實都係源自於咩咧？其實唔係衰喺個睇法，係衰喺個玩法或者冇記性。即係總之你玩嗰下同你睇嗰下完全都唔同，或者個時間點就係咩咧？我今日想用第二個角度講，大戶就係咁勁啊！嗱，一次你覺得OK sorry，我嗰次 miss 咗，或者嗰一個禮拜真係驚狀態唔好定乜，你實有原因，整多兩整你幅係唔關你事嘅。大戶就係咁叻嘅，講到明，你嚟咗研討會，你發覺佢只要發生嗰個禮拜，你都係驚，我都驚，但我有做，即係因為大戶好勁啊嘛，所以其實我喺星期日拍片都有講嘅，其實驚係一個感覺嚟嘅，唔係一個睇法嚟嘅。而投資應該基於睇法，定係應該基於感覺？睇法係咪 ？OK 嗱，即係慢慢啦嚇，一步一步，一次講都冇用嘅，講完翻去都係跟感覺嘅。不過我哋重複幾次可能會改變到你固有嘅習慣。然後啦，又一個新聞啦，嗱，即係咩意思咧？27,000好開心係咪？但係呢個大家記得嘅，上年係咪上到24,700唔係27,450點？係咪我話見頂啦，有個主要回調啦？咁嗰下好 OK 嘅。即係我相信嗰一下咧，因為我見大家高位叫你食糊，你通常都 OK，冇乜大問題。咁啊有一個新聞啦，呢個我諗大家有啲印象啦。
因為呢個上一季發生咗㗎啦，到我哋研討會嘅時候，咁啊嗰一刻就大家就掌聲如雷嘅。點解？因為我哋全年18,000、28,000係咪近乎完美地體現咗？仲要嗰個禮拜27、450咧，我哋算係一個好完美嘅時機，咁啱佢一發生，我開 live 講到，即係叫有效地都幫助到一部分人嘅，係啦。咁但係咁樣落咗嚟之後咧，其實知唔知嗰陣時就正式進入乜嘢啊？牛市嘅第二期，我就係嗰陣時開始講呢個 term， 而我相信嗰陣時我開始講到而家，你睇唔明咩叫牛市第二期㗎？因為牛市第二期10年嚟發生過一次，係啦，冇乜例子可以俾你睇，亦都好難揾一個教學淨係講牛市第二期咁樣樣。咁不過我都講過幾樣嘢，就係咩咧？我想你記得嘅就係嗱，你唔明牛市第二期冇問題，我可以用時間講多少少俾你明。但係更重要，投資為乜嘢話？賺錢。咁賺錢係咪要睇個策略？就係你如果覺得跌，你咪高估咯。你如果長遠有信心，仲有個高位嘅，你咪低買咯。但係得嗰句，邊個位買，邊個位沽，係咪你今日要記住？唔係記咗條底褲啊？你就記得有條底褲，你唔記得個位，係咪就嗰個策略會行唔通咁樣啊？咁好啦，我考翻你先。嗱，呢個就上季研討會我有提過嘅。其實嗰陣時，我已經係透露埋2026大概個範圍，同埋嗰陣時見到呢個情況回踩應該點做㗎啦。嗰陣時我係回踩買定係沽晒啲貨？邊個似係？回踩買，似乎記得喎。邊個位買？分幾多注？3注。邊3個位？25、5、24、5、23。OK， 真係有啲人記得，俾啲掌聲就話有啲人記得，未必個個都記得。係啦。咁而除咗呢個之外，嗰陣時我仲做咗個判斷嘅。我話上咗嚟呢個之後，如果入牛市二期啊，成個格局仲會係一個單邊嘅上升啊，定係一個震盪嘅整固？我俾你估多一次啊！震盪嘅整固，而震盪嘅整固即係點啊？佢會挫上，亦會挫落，然後我定咗3個位買，係啦。其實講真咧，你都識答255、245、235，上一季啫嘛。我哋而家下一季研討會啦，啱啱 update 翻啦。其實245見過未啊？係未嘅，嗰啲人岌頭，你啲我等先，我哋係咪睇緊同一個指數㗎？我頭先問4月有冇跌，你又冇。跟住我問245到未有人岌頭咁樣樣啊？聽住，可能咧呢個就係咩咧？平常嘅溝通有時咧會可能有啲印象咧落入咗個誤會嘅。如果你問我有冇手上揸住等於24,500嘅價值嘅貨，我係有㗎。但係呢一個月季，我有冇可以跌落去24,500加貨？係冇可能發生嘅，佢冇落過去啊！跟唔跟到啊？咁點解佢冇落過去，我會加到24,500嘅貨咧？個邏輯係點咧？其實呢個就係個玩法構成出嚟嘅。而呢度實在太複雜，不如咁樣樣，我哋先睇下上一季其實我講嘅有邊度你唔明先。聽住啦，嚟緊牛市係延續嘅。而如果按下一個低位唔應該跌穿係咩位置咧？我只能夠講到係咩咧？係22,500點。冇人記得呢個。我重複。由今年即係2025年開始計，到2026年全年，我認為都應該唔會穿翻22,500點㗎啦。呢個第一個數字俾咗大家先，呢個睇法嚟嘅啫。但係22,500同而家遠唔遠啊？你發覺好似遠，但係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都係得2,000零點。而2,000零點有冇跌過啊？半個月咪跌咗咯。係啦，如果癲起上嚟嘅話，225真係見都唔敢話冇可能嘅喎。不過講玩法啦，我自己先唔係投資建議啊，今日 OK 嘛？我自己我唔會等22,500先買，我會認為嚟緊一季嘅節奏係有機會先有一段幾耐嘅而震盪式嘅整固嘅。而25,000係唔係已經見底？機會係好低。跟到個大説話嘛，即係話如果你未買股票，你係唔使太急。我都講咗啦 ，keep 住啦呢個月啦。就算而家都未買都唔使太急。不過如果我當你手上有子彈咧，幾多條底褲都好啦。你都要買落去㗎嘛，係咪？而按咁樣嘅邏輯，既然有一個諗法應該要低過呢度，亦有一個諗法唔應該要低過嗰度，即係要低過25,000，又唔應該要低過225。玩法上面只能夠點做咧？就係落到去分注買啦。而個買法就係點樣咧？就係你問我25,000、245、235分3注買，呢個就係我將會想做嘅嘢。係啦，有機會係235買佢跌多幾百點嘅喎，可能穿一穿23000嘅喎 ，I don't know。因為如果要回調幅度嚟講，去到23,000都唔係好過分嘅啫。但係我就會傾向相信225、230應該就係未來3個至12個月嘅嗰個低位，係啦。
好，其實上年我有講過，個低位最低可以遇到邊？係講睇一年，係23,000你都吹佢唔漲，係啦。咁你25,000點解咁快要驚啫？我想問下，係啦。你明唔明我講緊啲乜嘢啊？我重複啊，嗱嚟緊我跟住 update 下一季，其實我會延續上一季嘅。不過我話我睇佢最低可以到23,000啫，我鬼得人等到佢23,000先買咩？跟唔跟到呢個啊？我邊度買啊？25,000、245、23我都照買嘅咯喎。咁25,000買唔買到啊？25,000係買到嘅喎，好早已經買到嘅咯喎，係啦。而買完最搞笑咩咧？買完之後係又彈一彈，但係你記唔記得上年第4季係一個點啊？震盪式嘅整固，整固其實即係橫行即係上落市，即係咩咧？佢冇乜新高新低嘅 ，feel 唔 feel 到啊？而且我話維持係短定耐啱唔啱話？係啊，維持幾耐嘅整固，你覺得幾有趣？趨勢啊，各位。其實咧，通常啲人咧淨係識喺Sir 你睇啱啦升嘅時候拍手啊，整固睇啱，你估易定難？同埋緊唔緊要啊？有冇啲掌聲喺呢度？我想俾你感受咩咧？有啲嘢可能你唔知道，其實贏錢個方法同個趨勢嘅關聯係好重要嘅。你喺上一期贏錢嘅方法，喺呢一期有冇可能照版轉換一模一樣啊？一定有啲嘢係唔同咗，同唔同意啊？所以上一季你覺得難玩，或者個表現冇之前嗰大半年咁好，係正常。如果你玩法冇轉，係咪合情合理啊 ？OK， 而甚至乎咩咧？話俾你知啊！平時季度研討會你會嚟，除咗 mark 低要記低之外咧，喂，一季過去嘅過程裏邊，即係譬如10月講完啦，11月、12月有時有啲新聞或者短期有啲策略要更新，會唔會啊？因為上一季如果我哋話255、245、235買23、245、23咪即係混吉咯，係咪啊？咁咪完全買唔到咯，咁咪即係落嚟3注買得1注咯，係咪？而如果你係咁做，講真，你都唔會死錯人嘅。如果你淨係半年以嚟255淨係買1注嘅話，知唔知你贏定輸啊？各位，你應該係贏嘅。知唔知點解啊？如果你乜都冇做過，咁所以琴日係254，你可能輸緊100點。但係點解最終係贏？點解最終係贏？有人話可能升咗上去，可能你已經食咗啲，係咪啊？又或者咧，因為今日咧聽住啊牛市二期，其實我已經唔想講睇法啦，因為講完都冇用。牛市二期嘅重點要贏錢喺個策略嗰度。重複，牛市二期點解睇法冇用？因為佢係會升都會跌嘅。牛市二期要贏錢喺個方法嗰度，喺個策略嗰度。而呢個方法其實你有冇聽過呢？只要你平時禮拜四留心啲聽我開 live 啊，其實踏入今年年初，我係有跟進上一季一啲即係半年前講過嘅東西嘅。有冇聽過落嚟買咗上去食啲？降低個平均成本，你第二注咪可以高啲買咯。然後買完之後，如果佢又升，係咪又可以食一部分？唔食晒喎？點解唔食晒呢？點解好地地唔食晒呢？因為如果你做一個長線嘅投資啊，你係睇緊一個更高嘅終點而係未嚟噶嘛？係咪合理地長線嘅操作應該唔食晒啊？股票係鏈實添嘛？咁但係當然你短期有嘥有沽嗰啲叫短炒，有冇矛盾？沒有喎，明明嗰個邏輯。而牛市嘅期你諗翻轉頭啊！你揸實有冇着數啊？相反，你短炒有冇機會啊？我想你諗下呢幾樣嘢啫，我唔俾答案出嚟。咁但係跟進咩咧？就係你發覺好正嘅，今日都有播片，唔使講我。因為我都講過，不如我問你，我講嘅你乜唔明？好過我講多次，我都唔知你有冇聽到，係咪？我哋一齊聽一次啊！係啦，阿卡，阿卡咧，係啦，望下你個樣。係啦，平時我哋開 live 咁嘅樣啊。即係當一季合理4000點波幅啦，咁樣佢未必行晒，但係你咁樣預期嘅話咧，所以上一季啊，季度研討會我哋成千人一齊聽咧，我哋上一季就好主動話25,500、24,500、23,500，佢夠膽跌落嚟就買嘅。呢個就係我哋10月頭嘅時候喺第4季都未開始，啱啱開始嘅時候咧講嘅嘢。然後去到11、2月啊，我哋嗰陣時咪曾經做過啲中段嘅 adjustment，就係咩咧？就係喂，第一次落去25,500真係到喎，但係245都冇見過，就彈上去啦。咁你第一注已經賺得成千幾點嘅咯喎。嗰陣時我哋講咩咧？就係第一注試下鎖定其中500點嘅利潤，幫補你咩咧？就係第二注提高多500點買。咁啊變咗唔係245買啦，第二注就250買，佢又真係到喎，250兩次喎附近。啊期指穿過添嘅，有一晚係啦。咁如果你第二注都買咗咧，其實而家講緊喺260附近咧，理論上你手上應該係已經即係以我哋上一次第4季啊買到嘅3注，你合理地嘅發揮，應該買到其中2注，買唔晒嘅。有冇人跟唔到先呢度？我喺度等停一停嘅。
即係上一季我哋講一啲嘢，我當大家會執行啊。如果你聽完唔執行，其實你即係嚟撐我場，係啦。而如果你會執行，或者你當初可能仲喺度思考緊個邏輯嘅話，今日聽多次有冇明多咗？如果你第一注25,500買，24,500買唔到，就升咗上去，你係咪得1/3注喺手啊？嗱，你仲有子彈，即係你仲有啲現金啊喺度條條揈未買到係咪？不過第一注贏緊啦。咁上到去點算呢？由於覺得佢會再落，但又唔肯定，第一注可以食咩話？一部分，咩叫一部分啊？佢升1,500點，你食1/3，係咪等於袋咗500點落袋啊？咁呢部分袋落袋，除咗係可以當現金嘅獎勵，你亦都可以當係咪佢 sponsor 咗你本身你買嘅成本係255，袋咗500點嘅成本，你咪降到250啊？有冇人跟唔到？嗱，明嘅舉手先呢度，因為我真係驚呢度有人聽唔明嘅。OK， 大部分明嘅。咁而聽住啦，其實啊，牛市二期你都仲係要儲貨嘅。你信牛三會嚟，你信仲有新高係咪？但係個儲貨策略就係，我又唔知你跌得夠唔夠低係咪？但係我又唔知你會唔會跌低啲，所以要分注買啊嘛。你高位買嘅人犯嘅毛病就係咩咧？就係你放死佢唔跌咯，係咪啊？所以有人喺26,270可能都係高追，可能啊，我唔係話你啊，但係一定係佢相信唔跌先會高追啫嘛，係咪？係啦。但係其實就算佢買唔足升上嚟，我哋係咪有方法點咧？如果用一個長遠嘅格局啊，食一部分，我係咪話第二注點啊？我就可以提翻高買㗎咯喎，因為如果我頭兩注，一注255，一注245，就算我買齊個平均成本都係幾多啊？都係250啫嘛。我買低一注上去食咗500點，第二注我可以彈上250買咗同樣嘅嘢啊？跟唔跟到啊？真係跟到？咁試下繼續落去先，因為呢個策略如果你之前未聽過，跟唔到上一季 miss 咗唔緊要，機會會點啊？會再嚟嘅。如果我今次俾同樣嘅你跟到，係咪下次賺錢可能有你份？咁啊今日功德圓滿啦，想唔想先？有冇啲掌聲鼓勵下呢度？係啦，咁無端端變咗教學嘅，因為繼續研討會喺度牛熱，唔教學係講唔到嘅，淨係睇法。你到時唔記得個感覺，跟住就完咗嚟咯，點算？咁就點算？而家點算咯？唔係嗰陣時點算咯？專心聽住啊，係啦。咁好啦，繼續落去先。咁而當日咧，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咧？呢個你可以睇翻嘅。其實 YouTube 呢段係我哋1月8號 YouTube Live，你網上都有錄影嘅。我係特登即係估到你哋有啲人唔明咧，我仲畫埋出嚟就係咩意思咧？嗱，試下聽下，好得意嘅。呢個網上開 live 嚟嘅啫。因為上一季一開始10月份嘅時候個市係咁啊嘛，回又買咧。今年成年睇係上，你半年睇都係 expect 佢都係上嘅，係半年未必上到3萬，但係半年你上28,000幾，我覺得唔出奇喎。有冇上過啊？越嚟越清楚啦嘛，即係我個大概視野。係啦，咁但係半年上即係你唔會喺27,000買噶嘛？你有機會落24,000先上28,000，我點會27,000買？即係我25,500幾買都算係咁上下啦，係咪？呢個就係上一季超清晰3個位買，係啦。咁但係上一季你發覺好啦，我哋10月開完研討會咧落嚟啦，真係啦，買到第一注之後，阿 Sir 上去咯喎，咁嗱你咪變咗呢個已經嗱就變咗呢個 bot 咗噶啦嘛。大家知 bot 係買咗嘅意思係咪？呢個買咗啦嘛，係咪？係啦，英文嚟嘅。呢個月即係上第一季啊，即係第4季啊，第1個月嗰陣時啊。係啦，咁上去嘅時候啊，其實啊，如果呢一個位置啊，你買咗升上去，如果你食晒嗰個就贏盡千零點啦，係咪？但係如果你係食一部分嘅話，你將500點嘅利潤鎖定就好比啊，將你本身啊嗰個成本係冇下降啊。即係如果你呢個位置啊買完之後食一部分嘅話，你嘅成本等於下降啊嘛，你等於冇 lock 晒成個 profit 啫嘛，成本下降你咪帳面就係剩低嗰啲會即係賺咁多咁樣樣咯，然後就令到啊呢一個位置啊。喺佢落嚟回踩第2下嘅時候啊，買第2注啊，因為第1注嘅成本低咗，你第2注就可以高啲買啦嘛。而呢注係未賣嘅喎，而家就係講緊上嚟嘅時候啊，每一注啊，你手上有貨噶嘛，再 lock 多500點嘅利潤啊，令到如果呢度跟到係嘛個數字啊，你就會變成咁啦。但你個貨係少咗嘅喎，但你每一注再 lock 多500點嘅利潤，你就會變成咁啦。明唔明啊？係。然後由於呢2注嘅成本都下降咗，下一注就可以提高買，呢一個做法就會符合呢一季嘅框架啦。呢個就 wait to buy 嘅，呢個係未買到嘅。其實算唔算清楚呢條我講得？如果覺得都 OK 嘅，可唔可以少少掌聲啫？即係因為佢就嚟嘔血㗎啦，佢喺度跳啦，好似我講完大家冇聽過咁樣，但係 play 完又覺得頭頭是道嘅喎。而聽住。明白點解咁樣買咗2注245，但係呢注其實未買到，明嘛？明嘅舉手先呢度，未買到，因為係上個禮拜都係跌到247啫嘛，最低係啦。但我想你諗下，如果你喺245、247嗰啲買啊，呢秒鐘你其實重點啊，你係仲贏緊嘅，
而係唔止嘅，成個邏輯係未完嘅。牛市二期嘅策略，除咗跌嘅時候要回踩買，升嘅時候有冇聽過我會點做？做啲淡倉或者食咁啲係咪啊？係啦，有冇講過啊？加 long put 係咪？又 very good， 或者你買住死都唔走，可以加 short 咩啊 short？而家你識答，如果有做，其實應該 fair 嘅喎。嗱，即如果有做啊嚇，嗱，試下跟埋先，即係呢度跟到㗎嘛？有冇人特別唔明？我今日為你再解釋。OK， 冇人舉手。嗱，我希望你唔係忍住啊，係啦。咁即係應該你仲有子彈未買嘅。如果你個分注係即係跟足大概個概念的話，係咪？而再落係咪預期之內啊？喺之前已經係預期之內㗎啦，有咩鬼好驚啫？係咪 ？OK， 而唔落上咁點啊？唔落上你咪有3注嘅2注，咁唔好差啫係嘛？呢個係新加個，唔計你之前嗰啲仲喺度啊嘛，係咪？呢個係呢一季，你未買再新加都要揀啱時機，時機緊唔緊要啊？牛市第2期係啦。好，咁我哋試下聽埋咩咧？仲有啲跟進嘅，希望即係一絲不漏，希望聽住啦。阿 Sir， 如果我乜都未買咁點啊？咁有啲新朋友今日先嚟噶嘛？搭埋嘅新朋友。如果你乜都未買，你等245嘅時候一次過買3隻，你同我哋個倉都差唔多啫嘛。但我唔知你等唔等到咯。但我哋而家係已經揸住2注245嘅成本嘅股票㗎啦，明唔明嗰個意思啊？點解我會揸到？因為我哋落嚟呢度買上去食一部分，就會令到個成本下降。我哋已經揸咗㗎啦。佢肯落嚟就俾我哋買齊貨，唔肯就算。而揸咗嗰啲點啊？揸咗嗰啲唔係就咁擺喎，揸咗嗰啲上嚟你就可以另外再做 short call 嘅。即係期權有機會就要落少少中間嘅邏輯。你先明白點解可以有人揸住股票係1蚊都唔使攞出嚟，就個個月喺度收錢，佢又唔升就贏咁嘅咧？點解可以咁嘅咧？咁呢個就係期權嘅特性咯。係啦 ，OK 嘛，即係個邏輯有掌聲啊，仲有，多謝齊啲，而家係就係啦，係啦，仲有嘅，因為咧，我想一層一層嚟，因為牛市2期呢一樣嘢係會仲要重複嘅。係啦，所以呢一個係上一季，如果你覺得都有啲1月已經講一次㗎啦 ，miss 咗咧，你依家再聽，我一陣間再講睇法策略咧，可能你就下一次嚟，你就有啲嘢你就會願意係啦，主動啲或者有耐性啲去到做㗎啦。呢個 last 一段㗎啦，最尾我仲 round up 埋嘅係咩咧？其實嗰陣時都仲喺24,000、25,000嗰度浮，我哋手上有2注，我係有個目的地嘅。我唔係叫你即係就咁買住2注就揸到3萬，中間就係 short 咗咁喺度，唔係咁嘅。你聽埋啊！上一季佢有權落深啲，佢冇落到。今季佢應該冇權落咁深，但係佢一樣可以跌穿25,000點嘅。你都係要拿得住係呢啲位先買嘅。咁所以季度嘅視野，如果咁樣成功嘅話咧，儲好咗呢個倉，今年就可以等佢㗎啦，中長線。而期望就係咩咧？就係半年之內或者1季之內啦。我期望其實呢一季應該都要衝到28,000嘅啦。衝咗咩啊？28,000，咁其實係衝線嘅咯喎，一次過好嘛？有啲掌聲好嘛？呢度係啦，好，呢個就係最終上一季發生嘅事。咁之後你知㗎啦，有冇上過28,000啦？唔係啱啱前都係1月尾啫嘛，係咪？都係個零月前啫嘛，係啦。然後上完28,000有冇印象咧？我一日癲咗咧，我話俾你知，我沽40張期指啊嘛，大期。有啲印象係嘛？然後就喺度示範啦。點解會沽啊？冇計，因為佢高位會跌。咁你啲股票唔肯走，你咪沽咯。你知唔知道沽呢個字除咗指數可以做，有期權嘅股票係可以做㗎。Short call 唔算係沽啊 ，short call 係收住錢等佢升㗎啫。Long put 先至係淡倉。而我哋以前會講話你100蚊攞3蚊出嚟 long put 嗰啲，即係呢啲我哋有時可能開粒都未必講到啊。即係話咩咧？其實牛市會有高有低，係咪預料之內？係。而由於有高有低，係咪你其實有責任係有出有入啊？嗱，你股票長遠都仲可以攣實，但係你部分出部分入，係咪迎合你中線嘅策略？而如果短期係跌，你直情係齋沽啦，呢個短炒就博弈嚟嘅啫，係啦。即係話牛市2期，你發覺咧，短炒比之前點啊？係緊要咗嘅。而中線嗰個出入嘅主動性，你係冇得唔做嘅，少少都要做，唔係叫你出晒你會驚係咪？咁同時之間，如果出晒唔應該，某個位突然之間入晒應唔應該啊？係啦。咁所以有冇流彈藥呢個位咁樣啊？即係係啦，即係呢一個係咪你發覺牛市2期咧一個重要，甚至乎係咩咧？係一個必須要諗定嘅藝術嘅一部分。咁好啦，要發生嘅都發生咗啦。跟住你估我會講咩啊？冇錯啦，結果係咩？結果呢個咪最新嘅咯。我唔係講而家嘅結果啦，講幾時嘅結果啊？係咪好似而家發覺可以講到將來嘅結果咁啊？想唔想聽？嚟緊3個月點行？我知你想，我希望盡量記得，好唔好啊？都係嗰句，到時唔記得，我諗盡方法開拉咩食飛床啊、課堂啊，一齊炒嗰時 update，我諗盡方法。咁今日我講咗啦，其實咧
下一季嘅走勢喺過往一個星期咧，有啲盤路慢慢見到。講明先，有啲嘅 update 嘅新聞可能就未必係你最想聽嘅。佢嘅支持位下邊今季反而冇向上移，係啦，因為向下移咗算唔算咧？其實唔算，係翻前一季啫。嗱，咩意思咧？講個數字啦，嚟緊啊，2026年3月後啊，其實第二季開始，如果按個框架推演嘅話咧，佢個支持位都仲係喺翻23,500嗰啲位，23,000係啦。如果你睇佢新嘅一季嘅框架部署係啦，而高位喺邊咧？其實唔係爭好遠，唔係爭好意思咩咧？即係話佢整下上翻28,000，有冇可能啊？有嘅，咁即係買唔買啊？你都係要買嘅，係啦。咁如果都係要買，咁點咧？其實你問我咧，同上一季嘅諗法好接近，我都係未必會全部喺度等235咁樣嘅。而我已經買咗噶啦嘛，係咪？係啦。咁買咗嗰啲我點咧？我亦都冇乜特別地係唔會走晒嘅，係啦。咁我就要諗啦，就係我買咗嗰啲，如果唔走晒，咁其實我係變咗嚟緊呢一季。